最近曼谷有單外國人大鬧車廂事件，點解平時見到啲外國人唔係咁？首先咧，一定要分開幾樣嘢嘅。第一樣嘢一定要知道嗰個 concept 就係 individual in the society，即係喺一個社會環境底下，你係一個人存在呢個空間，你係要同其他人唔同嘅。呢個 concept 要搞清楚。所以基於呢一個嘅 logic 嘅話咧，所有個人嘅性格咧係可以全部排除晒嘅，個人嘅教育都可以排除晒嘅。即係一個有錢人咧都可以發癲嘅，一個窮人咧都可以發癲嘅，所以冇分別嘅。就算有幾個博士學位都會發癲嘅。呢 individual difference 全部查除晒。咁即係話，首先第一個要搞分咗 individual in the society。第二樣嘢，我哋係要排除咗 individual difference。所以第三樣嘢就係嗰個結論啦，就係話係偶發性嘅事件啦。episodic 嘅 event，佢唔係連續性嘅 event，佢偶發性嘅 event 點解會突然間發癲？嗰班外國人點解會喺個 BTS 入邊發癲呢？咁就一定係咧環境因素啦，唔需要講得咁複雜嘅，簡簡單單就係一個相互決定論啦。咁就係環境影響一個人嗰個嘅行為，個行為咧 reinforce 翻嗰個人嘅想法，個想法咧就驅使佢繼續喺呢個環境嘅出現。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去解釋嘅話咧，環境因素係最大嘅。啲鬼佬退休去泰國啲錢係好好使嘅，咁久而久之嘅宣傳到呢個咁嘅概念啊。咁就我過去泰國就係俾錢你哋去使嘅，而我係高於一個嘅等級嘅。去到泰國嘅 BTS 點解突然間變咗個人，就係因為環境啦。佢去講嗰個人喺個社會上面突然之間有啲咁嘅偶發性嘅行為出現嘅原因，就係環境因素。